我嘅小朋友咧，其實喺 Socrative 讀咧，已經係由歲半開始讀到而家4歲半。我想揾一間係可以平衡地去發展我嘅小朋友嘅長處，亦都幫到佢嘅短處。因為我哋都要見個 consultant 做個 assessment 咧，咁嗰一刻都會俾我發現就係喺呢短短半個鐘頭裏邊，其實原來你咁簡單問咗1-2題問題，你已經好了解到我仔性格，咁所以我就 OK，我就一試咯。有一次我仔咧，咁要升班入課室，自己個人唔可以有家長陪㗎啦，咁但係我知道我當時我仔應該未得嘅，咁我就同 consultant 傾就係可唔可以唔好間逼佢咧，咁佢哋都話得，一定唔會㗎，我哋咁就好好咁樣諗咗個方法，就係1至5同12點，你方便嘅就帶個小朋友上嚟。咁佢就專登開一間房俾我，即係用芝士引老鼠入籠咁樣。因為我仔好中意睇書嘅，咁我好記得嗰個位係點樣。咁佢就係你又唔好走開喎，總之你坐喺門口。咁佢就擺本書一本喺門口，引到我仔轉彎入去個課室嘅。咁我又覺得哇，好欣賞你喎，真係咁。初頭第一日當然唔會咁快落搭啦，隻老鼠咁。但係到第2日開始就真係佢自己攞住本書一本行入去啦咁佢就不過另外一樣嘢其實就想話俾你聽，你個工人姐姐咧其實喺度都成個幾鐘噶啦。咁佢未食過飯，因為當時真係 lunch time 時間。咁其實我呢度有啲餅乾，不如我幫你攞啲俾佢食。咁呢度我咪覺得你好即係好好咯。嗱，你又話俾我聽，我個仔入咗去。如果你擔心個小朋友餓，你又可以走，咁又可以俾我哋選擇之餘，其實佢嘅重點我係覺得你打俾我係想話俾我聽，其實我工人姐姐都好攰，好辛苦喺度，咁不如俾佢食下嘢啦。咁我都係喎咁。我個仔嘅強項就係響英文嗰方面，我覺得係比較強啲咯，同埋嗰個睇書啊、記字啊，嗰個能力係會比較強。但係我覺得佢唔係話異於常人，只不過真係 Socrative 嗰個教學模式套入到我個仔好根深蒂固，所以佢好容易就已經係 handle 到咯。整親個鼻嘅時候呢，我哋係要親手抱佢入手術室，咁佢係要全身麻醉嘅。咁呢一下呢，全身麻醉會唔會令到記憶力有問題啊？咁都會驚嘅呢樣嘢。第一，佢咁細個就已經冇喊得好犀利，要同媽媽分離，要抱佢俾個護士度。頭先我都講啦，我仔喺呢度學到佢嘅記憶力係好 strong。有一次再翻去診所覆診呢，佢係驚咗嘅，我見到。咁當然我就即刻同個 consultant 去話翻俾佢聽，其實而家佢有咁嘅情況出現，你有啲乜嘢可以幫到我，或者你覺得應該點呢？每一個 step 裏邊，其實個 consultant 俾我嘅 support， 俾我嘅意見，我都覺得真係幫到。講真係幫到我。咁所以就算醫生話做咗全身麻醉，其實對小朋友嘅腦部都冇問題，但我都會再問多次個 consultant 咯。咁 consultant 都話唔會有問題嘅，因為醫生已經約晒藥啊、計晒數啊咁跟住再加上就佢教咗我買一啲醫生嘅玩具，同埋我哋都有講關於醫生嘅書，就成日不斷同佢睇，同佢玩醫生書去睇下，恐懼嘅畫面就冇咗。咁所以我就會覺得，當你真係啱啱生咗一個小朋友，而你自己冇一個有經驗嘅人去幫你解答呢啲問題，其實你會彷徨嘅。即係譬如你又會去揾社工啊，或者心理醫生，其實唔使嘅，你揾個 consultant 都可以幫到你嘅。呢個係講我仔性格。其實我仔不嬲都係想自己係要最叻嗰個，或者係我要俾人哋 attention 我喺我身上嗰啲人嚟。咁所以咧，佢逢玩遊戲咧，佢輸咧，佢細個嘅時候佢都會喊嘅。佢係唔係好輸得嘅？上咗 K1，我記得好似上咗 K1 喺個中段啊，唔知點解咧？平時佢肯嘗試去玩，試下贏唔贏到噶嘛，但係反而咧，佢突然間就會想唔贏喎，唔贏，我唔玩，我唔使贏，因為佢唔想輸咯。咁其實 consultant 都會教我呢段時間，我哋要喺屋企點樣去幫佢。譬如我哋要玩多啲遊戲啦，教翻佢贏咗，應該你會安慰翻輸咗個隊。咁譬如我又俾呢啲去 share 下，咁再加上響 Socrative 佢哋知道個小朋友咁啦，咁佢哋亦都會用一個模式，點樣令到佢夠膽再嘗試翻去玩遊戲，而喺贏裏邊攞咗成功感，亦都唔會驕傲。consultant 亦都好好嘅喎，咁佢都要俾佢試下輸嘅滋味。
咁輸咗個感覺，咁佢一定係喊㗎啦。咁但係用啲咩方法再令到佢明白理解，其實輸唔代表係啲咩？你下次再俾心機啲咯，再努力啲，或者唔緊要。遊戲啫嘛，其實你都知而家好多媽咪都好醒目㗎啦，即係唔係話你講一兩句咧就好啊我就去。我啲朋友都會係 observe 緊 Edison 嗰個進步，或者佢原來佢返咗 Socrative 之後，每一樣嘢嗰個發展同個進步，咁佢哋反而係有時會主動問翻我consultant 係點樣㗎？同埋好多時候我都會 share 翻我個仔咁樣，咁佢哋就會發現你個 consultant 唔係真係死谷爛谷嗰啲人嚟嘅喎，佢有時都會叫我哋去下旅行放鬆啲啦，唔使㗎，慢慢嚟去 OK 嘅，即係反而有時係 consultant 會覺得個仔 OK， 我哋覺得自己個仔唔 OK 㗎，咁反而你問我有冇同啲朋友去 share 下佢所學嘅嘢？有嘅，但係你話多唔多？唔多，係反而啲同學仔或者朋友見到 Edison 嘅表現係主動問翻我咯。